大家好，今日打算由東京出發，目的地係宮城縣嚟個一日遊。今次嘅目的呢，就係我一直都想去一個地方叫做石卷市嘅。可能好多人都聽過呢個地方，就係十幾年前咧東京大震災其中一個重災區。咁事不宜遲，馬上坐新幹線出發。咁咧，其實我都唔係啲周圍去嘅啲人嚟嘅，坐新幹線咧真少之又少，所以咧今次就真係有啲旅遊 feel 嘅。咁由東京咧坐咗2個鐘啦，咁終於到咗仙台站。咁難得到咗宮城縣啦，去目的地石卷市之前呢，就先去咗一個有日本三景之稱嘅其中一個松島，所以要喺仙台站轉車。咁咧就嚟到一個叫做鹽府嘅港口，然後咧就坐遊覽艇到松島。咁依架船咧除咗一個咧，就另外一個人坐啫，咁就可以話係咧包晒呢隻船嘅狀態。咁船飛咧真係平到笑，1500 yen，仲要送 coupon 可以喺松島食蠔，同埋有一個 coupon 係燒魚板嘅體驗嘅。咁我哋陣間會再睇下啦。咁呢個船嘅行程咧大概50分鐘咁長嘅。咁船度就會有一啲廣播啦，咁可以俾大家聽下嘅。目もあり、口もあり、口にはタバコを加え、頭にはベレー帽をかぶっており、大変おしゃれな仁王様でございます。荒き波風、膝元止めて、波を座席の仁王島、このように歌われております。名称の仁王島でございます。係啦，咁隻船就不停咁樣介紹附近嗰啲奇山異石啦。咁坐船我之前呢個職員就問我：喂，日文 O 唔 OK 啊？咁我話 OK 嘅。咁可能呢，佢仲有其他英文啊、日文廣播，咁我唔知啦。咁過咗50分鐘啦，就終於咗松島。呢個就係松島嘅口岸。咁呢，就天氣唔錯啊，但係今日就好大風。咁就環境都幾好嘅。咁啊就寫住松島啦，日本三景啦，有名嘅。咁咧對住嗰個港口咧，就有個叫做碎鹽寺嘅地方。不過入去要錢咧，我又唔係，其實對寺院冇咁大興趣，所以喺門口行個轉就完咗啦。咁啊，講翻之前嗰個 coupon 啦，咁食蠔啦，就係呢隻蠔啦。咁入去呢個店咧，就係佢為咗我一個燒一隻蠔，又有啲唔好意思啊。咁啊，另外一個 coupon 咧就係燒魚板嘅體驗，就係攞住張竹籤拮住嗰個魚板，跟住喺佢嗰個好大嘅爐嗰度燒。咁啊，燒咧都要成6-7分鐘啦，呢度寫住，同埋有啲注意事項嘅。咁要有啲時間啦。咁燒緊之際，咁望下周圍環境啦。係啊，就好似普通手信鋪頭咁嘅，都幾多外國人啊。咁啊，燒到差唔多金黃色有其他遊客都一齊咁樣燒嘅。咁燒到兩邊 OK 咯，咁攞出嚟咁食啦。我都燒得唔錯啊嘛〜好啦，咁食咗啖都好熱咯，味道 OK， 魚蛋咁嘅味咯，唔錯嘅。咁之後呢，去到一條橋呢，諗住去一個島仔嗰度過橋啦。呢個島仔嗰度過橋要俾錢嘅，咁今日太大風，佢又封咗條橋啦，咁就過唔到去。咁就影俾大家睇條橋係點樣㗎啦。係啊，就係一條咁長嘅橋，就連接住隔離一個島仔。
咁呢個就係嗰個另外一邊啦，叫做咩啊？叫做五大堂有條叫做咩透橋嘅，但係今日佢修理跟住封咗，真係唔好彩啦！好啦，翻出嚟大街就係咁嘅環境。呢條係嗰條 Main Road 啦。咁之後行咗去有一個伊達正宗嘅歷史館，但係今日冇乜時間啦，唔就慢慢入去睇啦。咁隔離有個呢，就松島魚市場嘅，咁入去望一望。咁入邊呢，都係以為係一個真係魚市場，其實唔係，都係啲手信啊、啲乾貨啊嗰啲嘢嘅啫。咁2樓好似有嘢食嘅，咁我就冇去食啦。咁再隔離就係一個觀光物產店。咁上邊有食嘢，但係今日就封咗啦，亦俾人包場啦。咁咧呢度有一個咧就氣仙沼嘅魚翅又好出名嘅。咁附近咧又有一個日本三景嘅展望台咧，今日大風又封咗啦，又去唔到嘅。好啦，翻出嚟大街，咁散下步啦。其實都幾多鋪頭嘅。咁呢，我就揾到一間呢話咖喱包入邊就有2隻蠔嘅，咁就買咗一件試下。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唔 match。咁好啦，行到咁上下，翻嚟呢個站，松島海岸站，咁就正式搭車去石卷。咁今日大風啦，有啲阻滯啦，其實嗰啲電車時間都可能有啲問題嘅。咁好彩啦，咁都俾我等到架車去到石卷。咁原本個行程呢，其實係去咗女村另一個重災區女村，先行轉翻去車去石卷嘅。但係太大風，佢成條女村線封咗，咁今日嘅行程只可以去到石卷。好啦，咁出發啦。咁你會見到呢，沿途呢越嚟越呢啲屋呢越嚟越新淨嘅。咁唔知呢，仲以為係一個新市鎮啦。咁你可以諗到當時有幾多屋係破壞咗，呢啲都係重建嗰啲屋嚟嘅。睇下真係好新淨。咁終於到咗石卷站啦。咁站就係咁嘅樣啦。咁佢個站有好多嗰啲公仔啊，叫做無敵金剛009，係一個叫做石森章太郎嘅畫家嘅漫畫嚟嘅。咁佢另外有啲無面超人啊、小老寶啊，都係出自佢嘅手筆嘅。咁佢出生地點就係呢個石卷市啦，所以為咗振興個觀光業啦，咁好多路上都有佢畫過漫畫嗰啲卡通嘅像喺度嘅。咁頭先我食咗叉燒，食咗咖喱包啦，咁唔夠飽啦，咁食多碗，去咗一個壽司鋪食多碗海鮮凍，加埋嗰個汁都 OK 嘅。咁之後就去咗頭先我講過石森章太郎嗰個漫畫家嗰個類似紀念館嘅嘢啦。咁原本其實係去女村噶嘛，所以係冇諗住嚟呢度，但係真係太多時間剩啦，咁就決定去咗呢度先。咁俾影下大家個環境係點樣啦。館入邊咧就唔俾拍 video 嘅，所以淨係拍出邊係點樣樣。咁我最深刻嘅印象咧就係一入門口咧就有個着住無敵金剛009服裝嘅女仔出嚟做 counter 嘅。咁呢個俾我印象幾深刻啦，都眼前一亮啦。咁其他因為我唔係踏正嗰個年代嗰啲人啦，我未睇過佢啲漫畫啊成啊，無面超人都係睇過少少啦，以前好似亞視做係咪啊？咁我就冇乜大感觸嘅。咁好啦，去完呢，咁就行大概半個鐘以上啦，咁就去到一個叫做一個重災區石卷南濱町。咁基本上呢，因為賑災關係，成個 area 都變咗一個紀念公園㗎啦。
咁而家鏡頭影住嘅就係一間叫做石卷市門協小學校嘅遺址。咁呢間學校呢，當年賑災呢，除咗有7名俾人接咗放學嘅學童過咗身之外呢，其他學生都因為老師嘅帶領之下呢，帶住所有學生上山呢。咁所有留喺學校嘅200幾名學生都全數生還嘅。咁相對起另一間呢，石卷市嘅叫做大村小學校啦，留喺學校嘅學生咧就得4個生還嘅，所以呢個真係好值得保存嘅紀念啦，同埋俾後世嘅人知道有呢件事情發生，所以就留咗呢間學校喺度。咁其他嗰啲災區嘅建築物咧都拆晒㗎啦。然後就到咗呢間學校附近嘅公園，公園入邊有個叫做東日本大震災津波傳承館，入邊有當年震災啊好多資料同埋相片嘅。咁我帶大家入去睇一睇啊！俾大家睇一睇入邊係點樣嘅啦。就好多相片啊、記錄啊之類嘅。咁出邊就係咁啦。有一個以前唔知係咪以前神社嗰啲嘢啊。咁啊，去到屋頂好大風咁啊，就所有熄晒聲。如果唔熄聲，全部嗰啲片呢都入晒嗰啲聲㗎啦，風聲。咁基本全個地域呢都變咗做公園㗎啦。咁公園呢有一個水池啦，係一個幾特別嘅水池啦，圓形、半圓形。跟住喺水池旁邊呢，有好多應該係獻花嗰啲人嘅花啦。就依塊板呢，就5年變一次，呢個係第3代㗎啦。咁上面寫住加油啊石卷，咁係一啲有心人同埋當地嘅小學生一齊做嘅。咁呢個地區啲柱、啲電燈柱咧都寫住當年有幾深咯。OK， 咁行完啦，行翻去車站，點知要等個幾兩個鐘，因為大風。咁啊，唯有去隔離，好彩有間醫院俾我 hea 一 hea。咁 hea 到差唔多時間啦，翻嚟呢度啦，俾翻大家睇入邊點樣啦，同埋啲人都啱有車啊，終於可以翻去啦。呢架就係翻仙台嘅車，咁翻到仙台呢，咁就直接坐新幹線翻去啦，因為真係太攰啦今日。仲有行商場，其實東京同呢個仙台站嗰個氣氛都不遑多讓，都差唔多。咁可以影俾大家睇仙台站門口個商場個環境係點啦，同東京都差唔多啦，可以講。有似大阪，有似新宿咁。OK，咁我返去啦，咁下次見啦，下次再講，拜拜。